就琴日啦，我哋 Day 0嗰集咧就拍咗一邊嘅產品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邀請阿 Jasper 啦，因為阿 Glenn 咧就好忙喺度搞緊呢個簽名活動嘅，咁我哋就唔好阻佢啦。咁我哋就而家由 Jasper 去聲音導航睇其餘一啲產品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鏡頭一轉啦。好啦 ，Jasper，第一樣嘢好似見到個 Kaido 嘅嘢喎。係冇錯，咁呢層我哋 display 咗係 C10同 C20嘅貨車呢個 pickup truck，同埋陣間仲可以睇到喺架上面嘅 NSX。呢款 NSX 好特別喎，比起之後。NSX 係第一次 Kaido 嘅作品入邊有3件可動部件嘅，包括有呢個揭燈，同埋仲有後邊2層嘅引擎蓋都開得嘅。哇！咁即係基本上有好多地方都可以做晒全開嘅狀態。冇錯。哇！正喎，好啦，咁咧我哋又向下睇啦，下面依然都係 Kaido 嘅產品啦。咁呢幾款應該係之前已經見過街㗎咯喎，咁就係拉花同顏色上面有少少唔同嘅。冇錯，最特別嘅會係右邊一排嗰3架 GTR 啦，銀色嘅 R33將會係下個星期開 pre-order 嘅 Grady 同埋 Dai Yoshida 聯名嘅 R33。紫色嘅就係佢自己 Junior Maier 自己嗰架紫色 R33嘅 replica 嚟嘅。咦？我記得有一部咧係咪雙星嘅？嗰部係咪？冇錯啦，咁孖星聯名嗰個拉花就係後邊黑色嗰架 R34啦。放大啲睇得唔得先？好，大家睇得好清楚啦。呢個我都好期待嘅。點解無啦啦會同雙星合作咁得意？其實呢個係 Junior Maier 佢想做好耐嘅嘢嚟嘅，就由細到大玩開遙控車，佢好想將遙控車嘅 concept 帶入去佢嘅作品入邊。呢個亦都係孖星第一次將自己嘅產品logo 可以擺喺其他人嘅聯名產品上面做授權。非常之特別啊！呢個真係好。咁我哋又再轉一轉個鏡頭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咗 BBR 嘅位置啦。嗱，其實大家都非常之期待嘅產品終於見到啦。呢個係 MC12。冇錯。係啦。咁啊喺個製作上面好似工序都嘥咗好多時間喎。冇錯，其實就因為呢個12佢我哋決定咗會係同 BBR 一齊會做呢個街車同埋賽車啦。其實基本上街車同賽車都冇乜嘢零部件係會 share 嘅，就算你話玻璃個外形係一樣，由於水撥係同玻璃做埋一齊咧，街車同賽車水撥係唔同，所以連玻璃件都共用唔到。咁啊，內裝唔使講，冇錯，所以其實係2套獨立嘅模嚟嘅。好，後面嗰架我覺得係一架好特別嘅 Pagani 喎，呢架係冇錯，新嘅 Utopia。咁啊，係啊。咁未來呢架會唔會話幾時出啊？呢架其實就由於就嚟試模，咁所以而家仲係手版，但係我哋將會喺10月嘅時候試模，咁所以裝飾我哋希望係11月會出嚟見大家。好嘅，咁我哋再睇下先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咧就嚟到 BBR 嘅法拉利嘅系列啦。咁一嚟到就見到架 F50嘅開篷非常之靚仔喎。右邊呢架係咩嚟㗎？右邊呢架係法拉利呢個 SP Program 入邊第3架車 Daytona 嘅 SP3。哦，睇唔出喎，而家灰帽真係完全認佢唔到。哦，係啦，睇到圖啊，真係記得啦。SP3，哇，好特別嘅一款車嚟嘅，之前。係最複雜會係佢車尾嗰個零件上面嘅表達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就係296嘅系列啦，同埋嗰架法拉呢架都係法拉利嘅 F1 嚟嘅。係今年嘅 SF23。哇，好正！跟住嚟到右邊呢個就係嗰個，呢架都係法拉利系列嚟嘅。係左邊嘅係 SF90 Stradale， 咁啊右邊係812 Competizione， 都係現行法拉利嘅車款入邊新車其中嘅2架。咁整體嚟講，你哋喺監修嚟講咧，有冇話邊一款車特別難做？最難做始終都係 Formula One 嘅，尤其是 SF23，我哋而家 show 到出嚟呢一個金屬版係早期所謂 bathtub 形狀嘅 sidepod，
咁後期型即係近幾站，包括上個禮拜贏咗新加坡站 Carlos Sainz 嗰架新嘅 Sidepod 嘅車身，我哋都會做嘅，所以會係兩套武力。好，咁我哋又再鏡頭轉一轉先，大家要熱切期待呢一個系列。其實我自己都見到架 F50開篷已經，可能我唯一識法拉利唔係好熟啦，你296之外就係 F50噶啦，真係。好，我哋轉一轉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琴日大家都有睇過 F1 啦，咁啊都有更加多嘅帽亦都到達咗啦。咁啊 Jasper 你可以講解下呢兩部鐵帽係咩嚟嘅？左邊嘅係 AlphaTauri 嘅 AT04，咁呢個今年已經有4位車手先後駕駛過啦，包括 Yuki， 包括 Nick De Vries， 後嚟嘅 Daniel Ricciardo 同埋而家仲入替緊 Daniel Ricciardo 嘅 Liam Lawson。咁右邊嘅就係由 Valtteri Bottas 同埋周冠宇駕駛嘅 Alfa Romeo C43。哦，即係呢邊定呢邊？哦，OK， 明白。好，咁我哋又轉一轉先。冇問題。好啦，咁咧，琴日大家其實都有問過 Glenn 啦，關於呢幅圖係點解啦。咁而家更加完整咁見到一架 Red Bull 嘅白色嘅 RB16啦，以及一個 RB19嘅另外一個部件係咪啊？呢個係左邊嘅係今年季初嗰幾站用嘅入風口，咁而右邊嘅係我哋啱啱收到新 data 係由匈牙利站去到後邊 update 嘅新嘅 Sidepod 嘅入風口，兩款都會做出嚟嘅。OK， 明白晒。咦 Red Bull 呢個真係都幾特別嘅呢一款咧，真係做得唔錯。好，我哋又睇下先嗱，其實咧喺紋理上面呢隻白色咧，又好似有少少藍藍地嘅感覺嘅，點解佢係？當時呢一個花本身係設計俾日本嘅 GP 用嘅，咁但係當年由於日本 GP 仍然係 Covid， 所以取消咗咧，就變咗喺土耳其站頂替嘅土耳其站度使用，咁係一個啞白色底嘅特別拉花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，明白。好啦，咁就大致係咁咯喎。咁啊，大家咧今次一次過補完晒所有嘅嘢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嘅呢兩日記得要過嚟睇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多謝你啦 Jasper。好，咁我哋記得關注佢哋啦。好，拜拜。